所以咧，我哋先打個招呼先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抽到咩咧就有咩噶啦。呢個咧差幾多？係咩嚟嘅先？呢個係50蚊嘅。呢個咧，我再抽。呢個發夾就係25蚊嘅。呢個咧頸鏈同埋狗仔咧都差唔多代表40蚊啦。呢個隻狗，跟住呢個閃靈靈嘅呢個啦頸鏈啦，佢就咧兩個咧即係代表100蚊噶啦，差唔多。揀呢個啦，呢度咧就係有個鏟咧，喺呢度咧就係鎖匙扣嚟嘅。注意啊！注意呢度咧，呢個好硬噶，唔好坑到自己個頭。跟住呢個外星人頸鏈，你睇下，外星人頸鏈，都45蚊嘅。眼鏡嚟㗎，知唔知啊？眼鏡嚟㗎，睇住眼鏡。哇！男仔嗰啲先戴嘅，唔好女仔嗰啲戴。嚇？呢個榴蓮咧，你睇下。呢個咧就係都差唔多30、50蚊啦。呢個糖咧都自己夾，要喺大陸嗰度夾，跟住咧戒指嚟嘅。嚇？呢啲咧都差唔多講完。呢個戒指咧就係咁大嘅，咁大靚唔靚咧？你自己諗下啦，都40、50蚊㗎啦，一個都唔10個先40、50蚊，一個5蚊啫。